嗱，你真係估唔到啊！你喺市中心位置，內環高架橋橋底咁樣嘅走鬼檔，佢啲出品竟然都幾打得下。大家好，我係 Tony 啊！嗱，而家咧就係晚黑嘅11點鐘，咁我身後嘅呢個爛鬼橋底咧，等陣就會變成以前嘅寶業路。3、2、1，而家咧就係凌晨1點幾㗎啦嚇！你睇到後邊啦，已經係熱火朝天啦！咁我哋而家即刻去埋位揾嘢食嚇。據聞咧嚇，嗰度嗰間燒烤檔嘅嗰個雞翼同埋空口油咧係特別好食嘅，咁我哋而家即刻去試下。呢個牛好食啊，係嘛？樣樣都攞啲試下。佢呢度啲品種都幾多啊，而且啲食材咧睇落去都幾新鮮㗎。必點鬆口油啊，排骨整2串。老闆，整個炒米粉多少錢啊？10塊。再加肉咧？加肉15塊。那15塊的要一個。嗱，你唔好見呢度咧，天橋底路邊檔，佢張台都同你配個花露水。嚟，我試一試呢個江西炒粉先嚇。咁樣，首先個鑊氣肯定係夠㗎嚇。咁個老闆娘係話江西人，10蚊雞加肉係15蚊，咁啊都算食得下咁啦。咁啊，你嚟得呢度食嘢，你都唔係食味道啦，你食環境啊嘛，係咪？呢個就網友推薦呢間燒烤檔，話到店一定要試嘅空口油啊，試下先。我食唔出雪櫃味，呢個已經係我已經係滿意㗎啦，食落去都幾香幾新鮮。再試下呢個5花肉，口感都幾好，食落去就好香口咯，比較適合送酒。試埋下牛肉啦先。嗱，佢呢度咧整體嘅味道都係 O K 嘅，咁我食落咧就係介乎於呢個東北啊同廣式燒烤之間。咁如果你中意廣式咧，你叫佢加多啲蜜糖咁啊冇問題㗎啦。咁啊食材我哋頭先都睇過啦，都算新鮮，味道都算 O K。咁整體嚟講咧，都算係比較滿意嘅。屌你，再有人叫外賣，你點啲檸檬茶過嚟飲？真係喎，我點樣揾到呢個地址啊？牛逼！哦，好，謝謝。呢個雞翼係真係 O K 喎，火候啊嗰啲控制得幾好，個皮係脆嘅，一啲都唔燶。但係裏邊咧係熟透，加埋佢啲燒烤汁咧，剪嘅位置啲肉係全部入味嘅，比我頭先食嗰幾樣嘢都要好食。呢個雞翼唔錯，即係老細嘅功底 O K。嗱，最後試試佢呢個排骨啊！嗱，首先講下佢呢個係冇雪櫃味嘅，其次咧佢用嘅係嗰種我哋平時酒樓食嗰種蒜香骨啊，啲蒜香骨佢啲蒜香味好足。你睇下仲有汁，幾香㗎，幾好食㗎。你同嗰個雞翼啊，同呢個排骨睇得出佢呢間店整體嗰個調味咧都係在線嘅。最後溫馨提示下，後邊呢啲走鬼檔咧，佢哋嘅開檔時間大概就係12點左右，係浮動啦嚇。至於咩原因啊，大家明啦。